我係水，對人類嚟講，我平平無奇，我嘅存在好理所當然。但係你有冇諗過，我係有限㗎，而你哋就一日一日增多。我嘅生命過程，猶如從森林之間形成開始，流到小溪、河，再到大海，然後再重複同一旅程。聽落好似好簡單，但係你知唔知呢個生態循環需要1萬年？不過對人類嚟講，我只係水，存在只係理所當然。當人口再增加幾十億，你估你哋仲搵唔搵到我呢？你哋仲可以繼續生存咩？為咗針對我，你哋會好似針對其他嘢一樣，彼此殘殺、戰爭。呢個或者係一種選擇，但絕對唔係唯一選擇。